想同大家重溫一下我哋嘅 Sin、Cos、Tangent 先。凡親用親 Sin、Cos、Tangent 必須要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去使用啦。咁我哋有三條邊，分別係最長嗰條叫斜邊，佢亦都係掂唔到隻直角嘅。然後我哋有對邊同鄰邊，咁先講鄰邊。鄰邊係會掂到晒你嘅直角，同埋掂到隻 theta。仲有我哋嘅對邊，對邊係講緊係望住隻 theta 嘅，係完全掂唔到 theta，嗰個叫對邊。當我哋有咗對邊、斜邊，識得分對邊、斜邊、鄰邊呢三條邊之後呢，咁就可以使用呢個嘅 Sin、Cos、Tangent 啦。咁我哋回顧一下 Sin theta 其實係講緊對邊除斜邊，而 Cos theta 係講緊鄰邊除斜邊。Tangent theta 係講緊對邊除鄰邊。全部嘅呢一啲嘅分數都係一啲比例嚟嘅。好啦，既然講得直角三角形，佢一定有啲特性喺度嘅。直角三角形，我哋除咗可以用 Sin、Cos、Tangent 之外，我哋凡親直角三角形嘅時間，我哋可以用中二學過嘅畢氏定理 （Pythagoras Theorem），即係我哋嘅 a 二次加 b 二次等於 c 二次。C 就係條斜邊啦。A、B 係對定鄰都冇所謂。咁我哋望下一個例子，以呢一幅圖為例子，我哋想揾 Sin theta。咁 Sin theta 係對邊除我哋嘅斜邊，對邊係3，斜邊係5，所以佢有個比例3/5。Cos theta 係鄰邊除斜邊，所以係4/5。Tangent theta， 如果大家仲記得 Tangent theta 就應該係我哋嘅對邊除鄰邊3/4。或者大家如果記得好清楚之前學過呢 Tangent theta 其實就係 Sin theta 除 Cos theta， 同樣地都係會獲得3/4。好啦，如果你將畢氏定理套入去呢，你都發現適用嘅喎。3二次加4嘅二次，呢度係9加16，即係25啦。好啦，另外一邊5嘅二次就係25啦。所以你發現用翻畢氏定理係可以揾得翻，可以見到佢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嚟嘅喎。咁我哋今日要講嘅呢，就係點樣用畢氏定理呢？唔使揾直角，唔使用 Cal 機去揾翻直角嘅情況下去揾到嗰啲比例。先望一望題目，課堂練習7.8。佢已知一個 Tangent theta 就等於4/3啦。好啦，佢係話唔求個 theta， 咁啊，其實正常計數機呢，你係可以透過用 Shift Tangent 呢，咁再入翻4/3入去呢，咁你就可以揾到隻角度係幾多。咁隻角度係唔會改變嘅，咁所以你係可以照揾到呢，撳翻計數機 Cos theta 係幾多，就出翻個答案嘅。正常係可以嘅，但係如果佢要你步驟，或者想你清一清個概念呢，所以我哋都學一學啦。好啦，我哋望 A1 嗰條啦，佢俾咗個 Tangent theta 係4/3喎。咁呢，佢條邊呢嘅意思就唔係講緊真係4cm，
除3cm 喎，並不是喎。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永遠畫翻一個直角三角形先啦。你中意點樣畫都得，畫個直角三角形出嚟。是但當一個角咧係 theta，兩隻角是但揀一隻啦。你係揀上邊啦，一係揀下邊，隨便畫個咁嘅樣嘅三角形出嚟。然後咧就知道4其實係咩嚟㗎？4應該係對邊，3應該係講緊鄰邊。不過我再強調一次啊，佢唔係真係3cm 同4cm，條邊唔係真係長4，唔係真係長3，呢個只係一個比例，佢係可以被放大，同埋係可以被縮細嘅。即係1/2，其實我哋可以話2/4啦，或者係4/8啦，係可以不斷被放大、縮細。所以咧，我哋望呢個4/3咧，你都唔好當咗佢佢係長4啊，跟住另一條長3，並不是。但係你照樣咧，因為佢係按照同一個數去倍大或者縮細，所以咧先出4/3。但係你知道咧，4其實係講緊對邊嘅，咁對住隻 theta 嘅呢隻係4，對住個鄰邊嘅係3。好啦，咁你而家咧就已經有一個角出嚟啦，咁你要揾埋剩低嗰個啦，剩低呢個可能我叫佢 K 啊。你想揾埋 K 呢一個嘅長度係幾多，你就可以透過用畢氏定理啦。因為既然你有一個直角三角形喺度，咁所以你就可以用個畢氏定理去幫你揾一揾啦。咁啊，是但老作俾佢嘅啫，K 2次加老作俾佢，咁形成直角嗰兩條邊嘅2次方加埋一齊，就應該會等於翻 K 嘅2次方啦。呢個係因為用緊畢氏定理。咁你會揾到 K 係幾多㗎？你會揾到咧3、4、5係個組合，所以 K 咧就係5啦。好啦，你知道呢個斜邊係5嘅時間，咁我哋就可以知道 cosine theta 係幾多啦。cosine 咧係講緊鄰邊除個斜邊，鄰邊係3/5，呢啲都係比例嚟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喺唔使揾到任何角度之下咧，而揾到啦。咁同樣道理啦，sin theta 係咩咧？第二條 A2啦，呢個係1啦。2咧 sin theta係講緊我哋嘅對除斜，對係4，斜係5，咁就搞掂啦。即係可能有啲數字係好樣衰嘅，可能要開方嘅，咁都係咁樣做啫。透過用畢氏定理，反正咧，你永遠第一步咧 ，step 1咧就畫翻個直角三角形出嚟先，然後幫我配翻。我哋試多一條，隔離嗰啲留翻俾你做啊。OK，咁啊，第二步咧就係畢氏定理啦。我哋一齊做埋 B 嗰條。你要好清晰知道咧，我哋而家嘅係 cosine theta 係7/25。好啦，cosine 上面嗰個係講緊鄰邊，下邊嗰個係斜邊，所以斜咧係25，鄰係7，比例嚟嘅咋。好啦，剩低嗰個我當佢係 K 啊。你望住幅圖，你係咪而家已經可以用畢氏定理揾到個 K？K 等於幾多？
K 計唔計到係24？應該 K 二次加7嘅二次等於25嘅二次，應該計到 K 係24嘅。咁啊，計到 K 24 sin theta 就係24/25啦，對除斜啦。而 tangent theta 咧就係對除鄰24/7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點樣用一個不是定理去做啦，下邊一模一樣，只不過係咧你需要再砌翻靚啲數字。咁啊，冇咩大特別，自己做下啦。咁凡親遇到開方根咧，都唔需要排嘅。課堂練習7.10。遇到開方根都係同樣做法。7.10，我哋望一望 A 條，照樣畫翻出嚟。只不過係 tangent 呢個係開方5 theta，呢個係2。你都係用不是定理，開方5嘅二次加2嘅二次等於 K 二次。今次條斜邊係 K。咁啊，開方根咧同埋呢個嘅二次咧係會消除咗嘅，所以會出咗5加4等於 K 二次。咁 K 咧你就會計到係3啦。咁啊，計到 K 係3嘅時間，sin theta 就會係開方5/3對除斜。咁啊，請完成隔離嘅題目同 ECW。